成咧就會計劃喺一至兩年內離開，而兩年以上先出發嘅咧就有接近三成。咁佢哋嘅移民嘅原因又會係啲乜嘢咧？咁首先最多嘅係對未來經濟發展唔樂觀，有23.9% 嘅，相信係因為經濟整體下行啦，金融、零售等各方面都會比較疲弱，所以希望嚟緊政府能夠再加強力度，推出一啲更加有效嘅政策。在疫症市場疫後市場大環境轉變之下振興經濟，其次的就是教育制度都、佔比都超過兩成的，反映國外的教育制度、更加吸引港人，同時當中亦有接近兩成的人士希望為自己準備多一條出路，反映有部分的港人未完全想離開香港的，只是想準備定一條出路，在有需要的時候才在新環境另覓機會。咁之後我哋就會睇下訪問人士嘅年薪同埋總資產嘅。咁首先係年薪，咁我哋去睇到啦，基本超過五成嘅人咧月收入係超過50,000嘅，而年薪過100,000嘅就都有超過15%。咁代表翻有意移民嘅人士咧，都係有比較好嘅經濟基礎。而值得留意嘅就係年薪少過500,000嘅港人咧都係佔咗兩成嘅。咁我哋又同時睇下佢哋嘅個人資產總值啦，係啦。咁當中80,000資產總值嘅港人咧係超過70%嘅，而超過500,000嘅咧亦都佔超過接近30%，反映緊部分中產嘅階層咧將會可能去到國外發展或離開嘅。所以我哋都會睇到移民嘅趨勢啦，已經蔓延到一啲比較低收入嘅人士啦。咁接住落嚟，我哋就會睇下唔同嘅資產總值嘅港人，佢哋會想去邊度咧？咁最熱門嘅移民國家咧，一如以往咧，都係英國、加拿大同埋澳洲嘅。咁無論邊個階層都好啦，呢三個嘅國家比例佔比係最高嘅，亦都係繼續係香港人嘅熱門。個佔比分別係80%。71% 同埋 60% 嘅，而比較特別嘅係咧，資產淨值超過1,000,000嘅港人咧，咁分別有接近25% 係去想去其他嘅歐盟國家啦，而同時亦都差唔多有35% 嘅想去美國嘅，所以我哋喺今屆嘅博覽咧，都會有多咗一啲美國移民嘅公司啦，而佢哋嘅推出嘅主題講座嘅登記率咧，比過往幾屆都有上升嘅。而最後，咁英國咧依然係最多人想去嘅地方啦，而且仍然係一個上升嘅趨勢。咁估計都係英國對 BNO 嘅政策咧可能會有收緊嘅消息啦，所以另一班猶豫不決嘅有意移民人士咧，都會叫做想喺趁落閘或者收緊之前咧進行呢啲移民嘅手續嘅。咁呢啲訪問人士有啲咩關注咧？咁當中嘅就業情況、稅務同埋住屋問題係佔咗最大嘅比例嘅，分別係22.9%、21.1% 同埋18.3% 嘅，而子女升學咧都佔咗14.4% 嘅，所以我哋見到大部分港人最擔心嘅仍然係資產同埋就業嘅問題。咁再講就一個新嘅分析啦，咁就係關於年齡嘅分布。咁數據顯示啦，超過60%嘅人咧，是大約是31至50歲的，那這個數字是的確是挺驚人的，因為這批人呢是正值他的事業黃金期，那反映緊香港有機會面臨流失一批很重要的人才，那特別是一些專業的人士啊，又或者管理層，所以很希望政府有些新的政策或者優惠能夠推出，留住這班對香港可以作出很重要貢獻的人才。咁綜合咗以上嘅數字啦，咁我哋都有少少建議俾翻啲有意移民嘅人士。咁第一，咁唔同國家對港人推出嘅移民政策咧，都已經有一段嘅相當嘅時間啦。咁所以就要考慮翻唔同熱門嘅國家咧，會唔會出現一個飽和嘅現象？當自己去到當地啦，會唔會有一個足夠嘅競爭力？所以要會唔會諗下去喺一啲冇咁熱門嘅國家嚟令到自己壓力有下降咧？咁第二嘅，咁數據會顯示啦，有意移民人士始終都係一啲高收入或者高資產淨值嘅家庭，咁我都會建議翻啦，要盡早處理佢哋資產啊或者投資，尤其是一啲稅務嘅問題，因為唔同國家或者地區嘅政策、税制都會唔同嘅，
當稅務出現了問題的時候呢，往往不能夠 stay back 去做回或者去、重新處理的，所以一定要預備充足的時間，尤其是可能遇上一些、樓市不景氣的時間呢，就要更加要注意了。第三呢，一些保金富裕的家庭呢，在進行移民計劃的時候一定要考慮到、考慮清楚自己承擔風險的能力，因為在沒有充裕資金的支持底下呢，移民的路比較呢通常都是、崎嶇少少的，甚至會影響到家庭成員之間的關係，所以一定要去考好好去考慮一下自己或者家人面對困難的能力，做一個很周詳的計劃才行動。就我們過幾年來講，我相信、在座這麼多位專家都會見到，其實、有客人呢的確是因為、資金現金流不夠，因為講緊我當一個普通的家庭一家四口為例啦、去英國起碼第一年的開支連埋租金連埋船運簽證費等等呢，動不動都四五十萬㗎啦。咁所以其實好多我哋過往有啲家庭可能積累咗兩年到啦，其實佢個物業賣唔出冇呢個現金流嘅時候呢、都有一個情況，就係喺設立當日主動邀約我哋，就係話已經收到個細訂啦，即刻即時已經收到細訂啦。咁見到個數字上面呢，就的而且確係有一個咁嘅趨勢，係令到佢哋叫做鬆咗綁，跟住就有個現金流去移民嘅。過往呢一兩年啦，其實、香港嘅樓市可能相對疲弱嘅時候咧，真係多咗、一啲香港客人或者投資者咧去了解澳洲嘅樓市嘅。我諗對於好多投資者嚟講咧，有幾個點咧比較吸引啲嘅。第一個咧就係、是、匯率啦。其實而家咧澳幣對港幣咧都係處於一個比較低嘅位置嘅，咁所以咧對於佢哋投資澳洲物業啦，無論投資或者自住啦，其實係相對上都可以話係打折買樓嘅。第二個咧就係呢幾年嘅移民潮啦，或者開關之後咧留學生翻去澳洲讀書嘅人數啦，其實係相當之多嘅。咁所以其實咧喺過往幾年啦，澳洲樓市冇乜起樓嘅情況之下啦，可以話係增多足少嘅。咁所以好多區域咧，其實個租金回報咧都係好吸引嘅。咁同埋有留意開一啲、澳洲樓市嘅投資者啦，其實佢哋都發覺啦，喺疫情之間啦，澳洲樓市咧係冇跌反升嘅。有個別城市咧喺由疫情去到而家啦，係升咗超過50%。在2023年澳洲咧成個樓市平均都是升了8%，所以在全球咁多樓市或者有啲經濟不穩定因素的情況之下，澳洲的樓市我覺得算是亮眼的同埋穩定的。第一個咧就係話貨一啲我哋叫臨時簽證嘅朋友啦，其實佢哋喺澳洲咧係有權買一個二手物業嘅。咁如果當佢哋買入呢類型嘅二手物業嘅時候咧，佢哋有個海外買家申請費啦，其實係提升咗3倍嘅。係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空置税，係啦，咁講真呢兩個 policy 咧對香港嘅買家咧唔算好大影響，係啦，因為一般香港嘅買家咧佢哋都係以買新物業為主嘅，因為就算有臨時簽證嘅朋友啦，佢哋去到澳洲咧買一個二手嘅物業啦，當佢哋嘅簽證失效嘅時候咧，佢哋係要喺一定時間之內出售嘅。所以其實對於他來說是有一定的限制，如果剛剛不幸遇到在一個樓市的低潮的時候，可能他們會有一些損失的，所以香港的買家都是以買新物業為主。另外香港的客人一般如果以投資者來說，很少買了間屋放在那裡曬太陽的，通常都會出租，所以你說這個空置稅的問題對於他們的影響不是很大。咁其實我哋有好多客人都係雖然佢哋事先係諗可能過去讀書會容易啲、方便啲，可以攞到永久居民身份啦。咁但係其實我哋睇落去咧，好多我哋嘅客人都其實可能會符合到其他嘅簽證嘅要求嘅，例如一啲技術移民申請啦。咁好好嘅最近一個例子就係、我哋有一個係做、insurance 嘅 insurance agent， 咁佢、可能第一時間就去考慮喺、澳洲讀書啊，咁就用 Hong Kong Stream 去攞身份，咁但係我哋發現原來佢其實可能都滿足到技術移民嘅
申請嘅喎，咁樣咁所以可能第一時間就我會建議啦，就去揾啲專業人士去了解咗你嘅情況先嘅，咁睇下係咪讀書呢一個pathway 啦係最適合你啦，跟住如果已經喺澳洲嘅一啲可能行緊 Hong Kong Stream 嘅學生啦，咁亦都可以係睇下有冇啲其他嘅 backup plans 啊，即係除咗係讀書之外嘅，咁呢一啲可以亦都去睇下有冇一啲專業人士可以俾到意見你咯。我哋自己嘅單位其實係主力係做法案嘅，係啦。如果但係其實我哋都會睇到一啲重要法案通過嘅時候咧，都會可能會影響到啲移民嘅情緒啦。但係我喺我哋自己可能做咗好多調查，或者同咗好多移民參展商去傾嘅時候，其實因為我哋都會睇到唔同國家對一啲佢哋自己推出嘅政策咧，其實都係一個好明顯嘅收緊跡象嘅，尤其是一啲投資移民嘅政策。所以其實好多有意移民嘅人士咧，都會叫做揸緊呢個機會去搭個尾班車啊，或者等用一個未收緊之前用一個寬鬆啲嘅criteria 去入咗閘先。咁同埋你哋話有超過兩成咧，都因為教育嘅原因啦。咁咪都係因為即係23条要推一啲嘅，即係都再推一啲嘅外國教育啊，或者係即係國安法之後嘅外國教育嘅影響咁樣樣咧。咁其實嗱，我哋可以對比翻之前嘅啲問卷嘅調查啦。咁其實子女升學其實一直都係香港家長一個好重要嘅一環，係啦。可能就算一直以嚟啦，就算冇佢哋唔移民都好，都會有個 planning 係 for send 小朋友去外國讀書。成個 presentation 都講就係因為政策其實啲救生艇嘅政策咧，其實好有好明顯嘅跡象，就係慢慢收緊。係啦，而家去到一個地步，佢哋都接近係尾班，即係可能尾聲，亦都可能有啲叫做成個 policy 會暫停或者冇咗嘅跡象啦。所以其實呢一班人雖然佢哋自己都知道自己資金未必係非常之充裕嘅，但係佢都係想可能喺自己有機會嘅時候做到呢件事咯。因為係可能對比喺之前啦，未必有咁多國家推出一啲淨係 for 港人嘅政策，而呢港人淨係 for 港人嘅政策，通常都係比較優惠嘅。咁如果喺個未落閘嘅情況之下，其實呢一班人係咪會其實同佢哋講話其實你哋應該未必移民未必適合你哋，即係其實你哋未必有咁樣嘅能力或者有咁嘅條件去做移民，會其實會勸退呢一班人。如果正常情況之下，所以大會嘅成立就係等佢哋可以了解多啲唔同國家嘅政策啊，或者適合自己嘅方案咯。係啦，咁即係可能因為我哋都有啲好有經驗嘅展商喺度啦，咁可能同佢講翻，呢個國家雖然可能佢嘅條件會比較低啲，係啦，你嘅可能符合到嘅，但係都可能因為太多人去咗，咁但係所以去到最終嘅話，都要係有意移民人士自己嘅考慮，究竟係想搏一搏啊，定係都係唔好啦，都係留翻香港。